山市中心一夜之間直降4000蚊1平方嘅項目，究竟係點樣噶啦 ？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 Kiki。咁 Kiki 咧一朝早咧亦都過嚟項目嘅現場拍攝呢個單位俾大家欣賞一下。樓盤咧就位於我哋中山嘅沙溪，以石岐係一路之隔嘅。咁我哋嘅周邊配套同埋交通生活配套都係非常之方便噶。咁我哋鏡頭可以望出去呢條路咧就係博愛西路嚟嘅。沿住呢條博愛路出去咧，就到我哋深圳灣口岸只需45分鐘左右，1個鐘頭就可以翻到香港噶啦，係咪好方便咧？正對面咧就係我哋公安局啦，右手邊呢邊就係我哋中心幼兒園，咁斜對面咧行政中心啦、稅務局啦，我哋辦證啊各方面交稅都喺嗰邊啦。再延遲少少就龍都市場，包括我哋嘅沙溪公園啦。咁我哋呢個項目咧就叫做金溪龍澤花園啦。咁而家單價只需7500蚊左右，帶埋裝修，仲係現樓嘅。咁我哋環境亦都好靚。而家 Kiki 先帶大家去欣賞一下佢嘅湖翼同埋花園先。咁成個項目咧佔地係有84畝嘅，一共係12棟，其中咧係有11棟嘅高層住宅啦，一棟係公建配套嘅。咁而家咧可以望下我哋花園嘅綠化率咧係高達37%嘅，樓間距咧亦都係好開揚噶。我哋而家青龍嘅單位咧就係前方嘅4棟、5棟嘅單位，99平方噶啦。咁轉頭咧 Kiki 咧就帶大家喺呢一邊嘅11棟睇下99平方嘅人板間。咁我哋11棟咧暫時咧亦都係未有開賣嘅。咁佢正常單價咧係11,000到12,000之間嘅。咁而家青棟咧先有呢個單價7字頭嘅。咁我哋琴晚收到消息啦，包括琴晚咧亦都好多街坊過嚟睇樓啦，包括早上我過嚟拍視頻嗰時候接嘅客戶咧都有50-60批客戶啦，包括現場咧亦都有好多本地嘅中介喺度拍視頻，大家都想推第一手嘅資料嘛。咁我唔講咁多啦，帶大家去睇樓啦。咁而家咧就嚟到11棟嘅20樓樣板間啦。咁而家我哋睇嘅就係99平方做特價單位嘅面積嘅。咁99平方嘅格局咧都係比較實用嘅。我哋一入到嚟呢度預留咗做鞋櫃嘅一個位置嚟嘅。呢邊咧就餐客廳一體化，呢邊可以擺圓台或者長台嘅餐廳都冇問題。而家咧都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，我哋望到嘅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。嗱，呢個水龍頭啦，包括爐具啊、煙機啊都做好晒俾你嘅廚具啊。呢邊仲預留咗冰箱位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個生活露台啦，喺呢度可以裝翻洗衣機、晾衫啊，或者將個廚房加大咧都可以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客廳咧都比較闊嘅，大概有3.8米嘅一個開間嘅。呢邊放電視啦、sofa 啦，夠晒噶啦。咁過到嚟我哋個露台咧就係6.8米長嘅一個露台喺客廳出嚟，仲可以連接到我哋呢第一個客房呢邊嘅，而且採光視野都好好。當然我哋搞特價嘅咧唔係而家睇嘅呢一棟嘅。呢一棟佢係正常個單價大概係11,000到12,000之間，同樣都係現樓大裝修嘅。嗱，咁呢邊就係我哋衛生間啦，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啦。過到嚟就啱先講到嘅，即係客廳。出到去又係露台，呢個咧就係一個房間嚟嘅，可以擺翻1.5米嘅床啦，做翻衣櫃，空間都幾寬落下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兒童房啦，或者可以做翻書房啦，採光幾好啊，270度嘅一個採光。咁過到嚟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可以做2米嘅大床，仲可以做翻衣櫃。呢邊咧有一個飄窗，亦都可以做翻收納或者可以喺度睇下書望下出面啲景觀都幾好嘅。同樣有我哋嘅鋪廁嚟嘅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都係做好晒噶啦。喺中山市中心呢度出石岐嘅步行街，大概都係10零分鐘嘅，街市又方便步行街又方便噶啦。包括我哋翻香港、深圳咧都好方便嘅。呢度係中山嘅市中心都係幾分鐘嘅事情。
單價7500蚊就可以攞低呢啲咁嘅單位啦，又係現樓，仲係帶埋裝修俾到你嘅，感唔感興趣咧？嗱，感興趣 WhatsApp Kiki 啦，帶你過嚟實地了解下，咁我哋下期見咯，拜拜。